大家冇發現，自從做咗父母之後，自己越嚟越多時候係情緒爆發，甚至係崩潰啦。明知道發脾氣係傷感情㗎，但係就忍唔住，不斷重複失控。我之前係佢可能曳啊，或者我覺得佢做啲嘢唔啱，我就啲火都嚟嘅，你下邊衝到個頭度。但係而家我係平靜咗好多。冇容易會發嬲，同埋個包容性容忍度會高啲，情緒即係 EQ 都高咗咁咯。我好容易咧個情緒就上頭噶啦，一諗我上堂啊，我要有呢啲方法去做，就聽佢講多啲嘢，係咪？我可以導到佢講多啲嘢，咁你就會知道其實佢想點啦。原來唔係我所諗嘅嘢嚟嘅，自己個心都平靜咗好多嘅，或者係因為我去學習喺佢角度去感受點解你有呢種感受。我哋唔係要壓抑自己嘅情緒，而係要透過學會真正明白孩子，少一份擔心焦慮，多咗一份共情理解，從而穩住自己。歡迎參加我嘅教養訓練，揾返呢一份內在平安。即由而家報名開始。